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vin 啊。咁今日嚟到 Burnaby 嘅 Metro Town，同大家睇一個2房2廁嘅高層 apartment 啦。咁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，就係喺 Station Square 嘅 Tower 4啊。咁相信大家對於 Station Square 一啲都唔陌生噶啦，係呢一區最出名嘅一個大型發展項目啦。咁我哋而家已經係呢個單位嘅露台嘅範圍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，而家望出去就已經係 Metro Town 嘅呢個商場啦。而右邊嗰邊就已經係 SkyTrain Station 啦，咁所以無論係生活配套定係交通都係非常之咁方便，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，所以 Station Square 一直都喺呢一區係非常之受歡迎㗎吓。咁我哋今日要睇嘅呢個單位咧，就係位於 Station Square Tower 4 30樓嘅一個2房2廁787尺嘅單位，叫價係78萬9，咁圍翻尺價咧都只不過係1003蚊啫，屬於係非常之抵嘅一個範圍啊。咁嚟到高層啦，就梗係同大家介紹咗個 view 先啦。咁除咗頭先同大家講可以見到商場啊、SkyTrain 之外，其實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向東面嘅。呢一邊咧，我哋望出去咧係向北啦，咁就可以見到有山景，而且呢一個嘅露台咧，佢係屬於突咗出去嘅嗰種，即係左右兩邊都唔係石屎牆啦嚇，我哋係三邊都係圍欄，相對嗰個空間感咧就會更加大，而且係完全唔會望出去望到鄰居嘅添，咁成個視野係真係180度，非常之寬闊啊！喺露台嗰度入翻嚟屋咧，首先前邊嗰度咧就會係個 living area 嘅空間啦。但係我想講咗個廚房先，因為呢一 part 我覺得係成間屋最正嘅一個地方啊。佢正在啲乜嘢咧？就係個空間感係真係超大。因為平時咧嗰啲廚房咧，呢一個嘅 counter 係會突翻出嚟少少㗎。而家就係佢呢個咧係做咗凹入去咧，就變咗出邊嘅呢個空間做到好闊。佢就算冇擺到個 island 喺度，相信大家都感受到呢度係有幾咁闊。咁你擺完張飯台之後咧，依然有好多嘅走動空間，同埋佢採用咗冇 island 嘅呢個設計咧，就變咗係豐儉由人啦。你中意放大台又得，細台又得，咁就唔會話 fix 咗一個 island 喺度咁樣。而另一個我最中意呢個廚房嘅設計咧，就係呢一個嘅凹位啦。佢俾咗一個 extra 嘅台面空間你啦，而且係上邊都有做埋櫃，下邊有做收納嘅空間。咁變咗係呢一個咁少少嘅凹位咧，就完全係發揮到極致啊！將嗰個空間咁對於一個700幾尺嘅單位嚟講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加分㗎呢一樣嘢。咁而去到電器嘅部分啦，所有嘅電器都係用翻 Bosch 㗎啦，俾足 full size 你嘅，一啲都冇偷工減料。咁爐頭都係 Bosch 啦，4個頭嘅明火 gas 爐頭，下邊係焗爐，然後星盤用翻我最中意啊，單星盤大嘅，咁洗衣機咧唔係洗碗機咧就喺呢一度。咁你啲廚房嘅儲物空間方面咧，佢所有嘅呢啲櫃全部都係做到上頂俾你，而且做好晒層架啦，咁方便你去擺嘢，同埋佢係連抽油煙機上邊嘅呢個位都做埋一塊板俾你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咁冇呢一塊板喺度嘅話咧，你啲嘢就好難搭上去。佢已經起碼做翻個平面俾你，呢啲空間都冇浪費到啦。同埋雪櫃頂呢個比較高啊，我都要趌腳先開到，但係依然都係一個嘅儲物空間嚟嘅。咁而呢一個位咧就唔係一個 pantry 嚟嘅，其實佢係一個 coat closet， 就俾你係入屋之後咧掛大褸啊、擺鞋嘅地方。因為佢喺呢一邊玄關嘅位置咧，其實係唔係話有一個好明顯嘅位可以俾你去擺鞋櫃啊，或者可能我會喺呢一度做一個淺少少嘅鞋櫃，將啲常着嘅鞋就擺呢度。咁平時其他嘅鞋咧就擺翻喺呢一個嘅 coat closet 入邊。咁而呢個單位另一個嘅賣點咧就係佢係2房加釘嘅一個單位。咁個釘咧就喺廚房對住嘅呢個位置啦。其實係比較大嘅呢一個釘，你見到佢用趟門都係用2接式嘅趟門先至夠啦。如果你話要擺一張單人床咧，略嫌局促，但係以書房嘅面積嚟計咧，簡直就係冇得輸啊！我會話係。好，咁睇完廚房同埋釘嘅部分咧，我哋過翻嚟睇我哋嘅 living area 先。咁呢個 living area 咧就非常之咁標準方正啦，都係 sofa 可以擺呢度，電視擺翻喺對面，對到正咁樣嚟睇電視。而且隔離一整片全部都係玻璃啊嚇，咁平時都可以欣賞到呢個咁開揚嘅景觀。然後睇完生活空間之後，我哋就去睇下我哋嘅主人套房咯喎。咁主人套房咧都係幾大下，我覺得係啊，絕對可以擺到 queen 或者 king size， 然後再3邊落床都冇問題啦。而且呢一度係可以直接開門出到去露台嘅嚇，鎖咗啱啱。好啦，咁而主人套房用嘅衣櫃咧，就用翻左右兩邊嘅呢種 Rockwool 嘅 closet 啦，咁都係非常之實用嘅。
然後主人套廁方面咧，就用翻個 shower 嘅設計啦。咁而台面空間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足夠，而且隔離係做翻一組嘅櫃俾你啊，亦都係做到上頂嘅。咁星盤下邊咧，亦都係有翻呢啲櫃桶俾你去做翻一個儲物。咁我哋睇完主人房咧，就去對面睇埋另一間房啦。其實佢呢兩間房嘅設計咧，依然都係我非常中意嘅嗰種啊，雙龍抱珠啊，就係佢兩間房係分開嘅咧，大家夜晚休息嘅時候就唔會互相打擾啊嘛。呢一間睡房咧，面積就當然係冇主人套房咁大啦，但係亦都係非常之方正實用啊嚇。而家佢最實用嘅嗰個位係咩咧？就係佢嘅衣櫃係做咗喺門後邊，用呢一種門嚟到開。咁呢個設計會有咩好咧？就係佢喺隔離呢度，全部都係一整片連貫嘅牆啦。咁如果你張床係擺喺對面嘅嗰個位置，咁呢一個位你擺一張梳妝台或者書台，平時喺度做嘢嘅時候咧，都完全唔會話影響到你開衣櫃門。如果佢嗰個衣櫃門係做咗喺中間嘅時候咧，咁就尷尬啦。你每一次開衣櫃門咧，都要將張凳可能係要褪走啊，或者拍嚟拍去咁樣。所以我覺得佢做喺門後邊呢一個設計咧係非常之好嘅。然後最後我哋睇埋呢一間屋一入嚟嘅玄關位置啦，呢邊就係一個 stack 嘅洗衣乾衣機，而對面咧就係洗手間啦，依然係一個 full bath。咁頭先主人套房嗰度咧係用企缸 shower， 呢一個用翻一個 bathtub 嘅設計，咁啊非常之合理。個櫃嘅設計同頭先主人套房嘅都係一樣。而會所設施方面，除咗有一個好大嘅室外休憩空間同埋 BBQ 區域之外，亦都有一個設施非常之齊備嘅室內健身室同埋 yoga room。室內嘅 party room 同樣係唔少得，方便大家間唔時約埋3-5知己朋友過嚟開 party 啊嘛。咁呢個單位好快就睇完啦，咁同大家講多一次呢個單位嘅資料啦。我哋而家單位號碼係3008，門牌號係6080 McKay Avenue。咁而家叫價咧係78萬9。咁而呢個單位嘅管理費咧，每個月大概係467蚊左右啦，圍翻每一尺都係唔需要6毫子啊。咁除咗包 amenities 之外咧，仲會包埋 gas 同埋熱水嘅。而我哋呢個單位亦都係會跟翻一個嘅 locker 同埋一個車位，而且呢個車位咧係已經有 EV charger 喺度嘅添。咁呢個單位喺嚟緊嘅呢個 weekend 咧，都係會舉辦 open house 嘅。咁如果大家係想親身過嚟睇嘅話，歡迎到時嚟啊嚇！又或者想要呢一個樓盤更加多嘅資訊，都歡迎喺下邊 comment， 又或者係嚟私信我都可以嘅。咁最後記得 like 同埋訂閱埋先至好走啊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